Hello，咁我叫 Kapina 啦，咁係一個手工皂同埋護膚品嘅導師啦。最初點解會接觸呢個手工皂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我屋企隻狗仔，咁佢對環境敏感啊。咁揾咗好多坊間嘅時候咧，其實發現就算環保或者係清潔嘅嘢咧，都會有塑膠啊，或者係一啲其他嘅成分嘅時候，咁我就自己去揾一啲課程去讀，去直接做俾我嘅寵物啦，令到佢可以解決到佢嗰個問題咯。因為我屋企人亦係皮膚敏感啦，咁我個仔咧青春期嘅時候，咁佢嘅頭皮真係好多，咁跟住見到一個洗髮餅課程，幫佢試下可唔可以解決到啦。當我讀完呢個課程之後，再加翻一啲自己嘅知識落去，跟住就創造咗一個新嘅洗髮餅俾我個仔啦。咁咗個洗髮餅之後，就解決咗佢嘅問題啦。咁曾經咧就有一個4歲嘅小妹妹啦，咁佢就同媽咪一齊嚟做手工皂嘅，基本上係有8、9成係佢自己去完成嘅，媽咪係只係幫少少嘅啫。其實一個小朋友都可以自己做得到一個手工皂嘅時候，其實係一個鼓勵我點解繼續去教學生啊去做，令到佢哋可以有一個滿足感之餘，亦可以用到手工皂對佢哋嘅皮膚啊或者係對環境都會有好處嘅嘢咯。小朋友做到出嚟咁就好靚，佢哋就會好開心嘅。咁其實長者都一樣嘅。同長者傾偈咧，當然會講下佢哋嘅人生閲歷啦。佢哋帶俾你嘅知識咧，其實你係可以真係行少幾個圈嘅，好多時。耐心啲聽佢哋講嘢咯，唔好覺得佢哋好煩、好沉氣，真係想你好先至會教你。你應該要多謝佢哋。